哇！恭喜晒，恭喜晒，恭喜晒 William！咁啊，識 William 咁耐啦，今日咧真係恭喜晒，恭喜晒！但係好爆喎，係咪啊個新聞？A Star is Born。咁大家都知啦，一個又咁靚嘅爸爸，又咁靚嘅媽媽，咁啲小朋友一定係好型，好有天分。你事先知唔知啊？即係有冇少少頭緒啊？嗰啲佢哋我唔知㗎，我唔知㗎。突然間你今日話俾我聽，我覺得係好開心，好開心嘅件事喺呢度咧。恭喜啊 BB 仔，未改名啊？係有冇啲做爸爸嘅心得俾佢啊？呢個未小朋友咁樣嗱，小朋友一開眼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一個即係好似我啲畫咁樣嘅。一開眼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一個爸爸，一個媽媽，跟住隻腳板咧就向前，腳板咧就好似亦都有眼嘅，咁啊向前望咗一啲好彩色嘅世界。咁我覺得BB 長大嘅時候咧，有爸爸同媽媽嘅加持咧，小朋友一定會向住一個好光明、好充滿彩色嘅路一路向前行，恭喜晒！係咪都真係要俾多啲時間去照顧小朋友啊？即係雖然好忙啊。點忙都好啦，飛嚟飛去都好啦，都要抽啲時間去陪屋企人、陪太太，尤其是呢半年啊，呢半年多啲陪太太，多啲係辛苦嘅，但係咧陪太太陪埋佢一齊捱夜，小朋友咧有時半夜會起身啦，但係 William 咧你都要起身，我覺得呢個係俾太太最好嘅鼓勵。